喺西雅圖20年，玩咗車都大半世啦。咁呢個係我嘅 NSX，My Pride and Joy。咁你點樣開始玩車嘅？冇乜話點樣開始嘅，架車由細到大好似好多人咁啦，爹哋屋企人啦，俾車仔我玩，咁就一路中意車啦。以前喺中學讀書嘅時候，冇喺香港長大，冇時間去，冇辦法去接觸車，咁就我細個會寧願晏晝飯都唔食，去買汽車雜誌咯，刨晒所有汽車雜誌咁樣咯。咁過到嚟美國就考咗牌之後，就開始儲錢玩車。其實一路都中意車啦，咁所以初初開始咧，我就有我第一架車咧係一架85年嘅 Toyota Celica。唔夠1個月，我就已經有 reckless driving 同埋撞咗啦。咁跟住之後呢個都算係我嘅 dark age 啦。咁然之後我就有架 Honda Accord。咁如果識得我嘅舊朋友咧，都知道我揸個 Honda Accord 係已經係揸咗好多年。我到依家架車都仲喺屋企嘅。咁都係因為 Honda 嘅緣故啦。過咗讀出嚟做嘢之後咧，就諗住揾一架車。當其時係諗住想揾一架，一係就一個 race car 啦，因為我嘅夢想就係去賽車場度跑。咁同埋咁又喺一架 race car 啊，同埋 Evolution 啊，或者係 S2000，然之後就呢架 NSX。咁我揀咗呢架車咯。咁你同呢架 NSX 即係你嘅故事係幾時開始嘅？我買呢架車係03年。咁其實 NSX 個情緣咧，可以講話係我以前喺香港嘅 best friend。我哋讀書嘅時候，好中意講邊架車係自己中意嘅車啦，自己第日嘅 dream car 係啲乜啦，從來都冇諗過 NSX 嘅。但係我好記得我第一次見 NSX 係喺邊一度，喺邊一個情景，我到依家都仲好清楚。咁到之後過咗10幾年之後，發覺呢架 NSX 喺個 magazine 度講話佢係非常之 reliable。好多人買呢架車都好中意呢架車。咁然之後我就上呢個 NSX Prime 啦。咁 NSXPrime.com 就有非常之多嘅資料。咁我就好似中咗毒咁樣想去買呢架車。咁我都儲咗1年錢，因為當其時呢啲 NSX 嘅話咧，都已經算係舊地嘅車啦。有好多銀行咧都唔接受貸款同埋insurance 啊，所有咁嘅嘢啦。所以我係儲一輪錢先至買我呢架車嘅。咁點講咧？你呢架 NSX 都算係個 staple，因為你都玩咗咁耐啦，跑咗出咁耐，其實好多人都知道呢架車嘅。我覺得可能因為我成日周圍揸咁樣啦，咁識嘅人多，其實又唔算係咯，因為我都唔係話攞呢架車嚟做 marketing 啊定啲乜嘢。咁亦都真係自己嘅 passion 嚟嘅。咁同埋我覺得好多人識我，因為當其時有一段時間係嘅 NSX 係冇乜人 appreciate 呢架車嘅。好多人都係覺得呢架車好慢啦，馬力好細啦，得個270匹。咁同埋唔係咁多人揸去跑 track 啦。咁所以我覺得有一段時間係我比較所謂出名啲係因為就係嗰條傻佬揸住 NSX 去跑 track 咁樣咯。講下你當時騎 Pacific Raceway 最咩最巔峰啊？其實都唔係真係好巔峰㗎咋，即係我都係覺得我自己本身揸車都唔係話真係好叻，我淨係覺得自己因為中意啦，咁所以慢慢去睇啲書嘅研究啊。咁應該講話我最開心嘅時間咧，就係每一次落 track都可以快半秒、快1秒個 PB。咁以前係顛到，以前冇咁多呢啲 lap timer 啊，冇咁多 digital 嘅嘢啦，亦都冇咁多手機。你依家你隨時都可以 download個 lap map 去睇。以前我哋係真係攞部 DV 機，夾硬箍上喺架車度，然之後我喺翻工嘅時間，逐個 frame、逐一秒咁睇自己，邊一度可以快啲，邊一度慢啲。我係真係攞張紙嚟寫低邊一個 session 我快咗，邊個 corner 我快咗。依家我冇呢個時間去玩啦，但係好開心嘅嗰陣時係。咁你嘅 N 仔買翻嚟嘅時候係全港嘅？呢架車係
原裝到應該咁樣講啦。我買翻嚟嘅時候咧係一個喺 Yakima 嘅 Eye Doctor 嘅車嚟嘅，佢連佢連揸車嘅時間咧都好少。咁我見到佢，我一見到呢架車嘅時候，我就好想要呢架車，因為我覺得我要 take over 呢個 ownership。咁最初呢架車全原裝，除咗呢個 intake exhaust header 之外，咁可能係佢再上一手嘅 owner 喺加州係有改過呢架車，而整翻係原裝嘅。而我上一手個車主係完全唔知道。咁你喺呢架車上面係改咗幾多嘢，花過幾多時間去upkeep and maintenance？呢個 video 係唔可以俾我老婆知道嘅，所以我係唔可以加晒所有嘢嘅。但係其實就冇大改啦，因為我自己其實好有一個人嘅一個執着啦，就係覺得車除非你真係改到一架怪獸咁樣，除非你係真係要一個 business， 你係諗住要做一個 career 乜嘢，其實 lap time 嚟講，你抌得越多錢，你就應該有相對嘅回報。但係我就覺得每一次加啲嘢或者減啲嘢嘅時候，都 take away 咗呢架車嘅 soul 咯。咁所以我到依家我架車我都仲係全原裝嘅 engine，intake exhaust header。咁最主要擠錢嘅就擠落去 suspension 嘅 setting 嗰度啦，同埋其他周邊啲算係 maintenance 嘅嘢啦 ，bushing 啊嗰啲咁樣。但係你尾牙嗰啲咧就其實係即係因緣巧合嘅，其實好多我架車嘅 parts 咧都係喺 NSX Prime 度，有時有啲人係放出嚟啦，或者係佢有啲 brand new in bag 又好，乜都我見到係 good deal，咁我就買。咁講翻呢個嗰陣時喺 Pacific Raceway 跑嘅時候咧，係有一段時間係覺得我喺個 bottleneck 嗰度。咁其實咧我個 lap time 嗰陣時係最快嘅，但係我每一次我都覺得係 cheating，因為我裝咗個 Final Gear 4.5嘅 Comtech Final Gear， 我又快1秒；我裝咗個 Stop Tap Brake 落去，我又快咗2秒。咁我覺得係喺度 cheating 緊咯。咁其實我嗰段時間咧，亦都可能因為自己嘅生活嘅問題啦，咁就唔係咁開心嘅。雖然架車快咗，雖然係即係我算係發泄嗰樣嘢咯。咁你買過呢架車之後，有冇後悔過？從來都冇。呢架車有幾個層面啦。如果以投資嚟講，我第一日揸呢架車落場，我就冇覺得呢架車係投資嘅啦，冇覺得佢係 investment。咁但係呢架車喺當其時俾我嘅感覺，我以前嘅曾經係做過賣車賣咗5年，咁所以咧基本上好多車都揸過。咁快嘅車啦、慢嘅車啦、貴啲嘅車啦、平啲嘅車啦，我都揸過。咁冇一架車俾到我呢架車俾我嘅confidence 同埋呢個satisfaction。咁嗰個滿足感啊，即係揸落去個軚盤嘅重量啦，個 clutch 啦，架車俾你直接嘅感覺啦，我完全係冇覺得我需要買過任何嘅另一架車。咁當然去到近幾年，依家啲車嘅發展係非常之好，咁亦都開始覺得呢架車我係最近呢幾年先覺得呢架車係比較舊咯。咁但係依家嚟講就呢架車就去到情感方面咧，就我第一我唔中意賣車嘅。我之前講過啦，我第二架車人生第二架車 Honda Accord 96年揸到依家我都仲喺屋企。咁呢架車我係覺得已經係慢慢，因為有好多朋友係因為呢架車而識嘅。Cool，我都係因為呢架車而識啦。咁而且好多人可能根本上唔知我係邊個，但係佢睇到我架車話哦 Slow V6。咁慢慢，我覺得呢架車已經係變咗係我亦都變咗係呢架車。我唔覺得我會想買呢架車咯。咁講嘅就即係 forever car 啦。如無意外啦，如無意外。咁從即係你玩咗呢架車咁耐啦，咁你覺得最 frustrating 嘅一樣嘢，即係對於改裝車啊或者跑 track 係咩？貴啊！因為咁樣講啊，以改車嚟講咧，其實好多人都中意依家時下好中意講話我標呢架車。我覺得對我嚟講，除非你係
重新 rebuild 過你副 engine， 你 build up 你副 engine， 你呢架車嘅 kit car， 你自己 assemble 呢架車，全部都唔係叫 build， 全部都係你加一啲嘢落去，減一啲嘢落去。咁對我嚟講，呢架車有好多嘢幾時係 frustrated， 有好多時就係我覺得呢架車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balance 嗰度。咁例如我個 suspension 咁樣啦，佢係俾我係非常非常之好滿意喺個 track 度嘅 performance， 好多年啦已經，而且都好慳，即係揸咗呢套 suspension 揸咗有10年啦，只係 rebuild 過一次啫。咁但係對我嚟講，呢套 suspension 俾我嘅問題係每一次揸出街都好似係爛車咁樣，叮哐哐。咁同埋架車好低啦。另一個 famous 呢架車嘅就係佢係用 duct tape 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 front lip 基本上，如果我揸架車多過3日嘅話咧，如果唔揩嘢咧，係一個 miracle 嚟嘅。有冇曾經經歷過有啲咩唔開心或者點樣克服呢個唔開心嘅嘢？我自己自問自答，所以而家係OK。唔開心當然有㗎啦。其實我個人就我平時我係中意係就算睇戲我都中意睇笑戲嘅，因為我其實個人係好悲觀，咁所以我覺得唔開心嘅嘢肯定有好多。咁人永遠都係會有 sacrifice。其實好多人覺得我哋玩車係好一種好玩世不恭嘅玩意啦，又嘥錢啦。飛車啦咁樣，佢係覺得係一個好低下嘅 hobby。其實我唔覺得咯，因為其實喺玩車嗰度，其實你可以悟出好多人生嘅道理。例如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啦，你改車，你一定係有啲嘢會得着，你一定要有 sacrifice 喺某啲嘢。其實我覺得人生都係一樣咯。咁我自己最辛苦嘅幾段時間，可以講話係我之前俾人呃過啦，喺買呢架車之前，其實點解我可以講係一個趣事，就係我曾經因為朋友，我幫咗好多朋友，我幫咗一個朋友去貸咗款買電單車，咁係好傻咁樣，係買咗唔止一架嘅電單車。咁喺嗰個 lesson 嚟講，對我嚟講係我發覺，原來我出嚟做咗嘢，因為我要還債。咁變咗，我發覺原來可以 live simple， 我可以去 sacrifice， 我每個禮拜我唔去 party， 原來可以賺到錢。呢架車我之前講話我儲一輪錢係一來係pay off 我嘅 debt 啦，二來當我 pay off 咗 debt 之後，我發覺原來可以喺1年2年之內我可以儲到呢一嚿錢，我可以買我自己中意嘅嘢。我都有之前啲舊朋友應該知道啦，我係成日去跑 track。同埋咧，我係有打第2份工啦。咁當其時係一份唔係好賺錢嘅工，但係嗰份工作會令到我可以慳到錢去供呢架車，同埋慳到錢冇時間出去玩。咁呢個都算係 personal sacrifice 咯。咁另一個最唔開心嘅時間，其實都唔可以話唔開心嘅，係我組織咗自己家庭啦。咁我有我自己嘅 little kid， 有一個細路。咁就有一段時間我係冇辦法揸呢架車出去做我想做嘅嘢。咁我覺得係好似人生係冇咗一個 purpose 咁樣。咁當然啦 ，family 係永遠都係第一位嘅。咁好彩依家可以翻去跑 track， 用另一種方法去 enjoy 呢個 track driving 啦。咁如果你可以俾啲 advice 即係好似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啲僆仔咁樣，你會俾啲咩 advice？ 其實我唔可以 qualify advice， 因為我都唔覺得自己好老。咁但係就我覺得真係要老土啲講句，食得鹹魚抵得渴啦。咁有啲乜嘢有自己嘅夢想，你要去追求嘅話，知道咗自己要追求啲乜嘢，就唔好諗其他嘢啦，唔好去諗其他。我諗依家有好多人即係成日笑 millennial 啦，咁 millennial 就係話我想要所有都要晒，我要揸靚車，我要食好嘢，我要有好嘅工作，我要住靚屋。唔係個人都做到咯。咁我係比較 grassroots 啲嘅，咁我發覺
認清咗自己嘅目標。雖然我都唔係話一個遠大目標嘅人，但係如果你嘅目標係你係想去開心嘅生活嘅話，向嗰個方向去做。咁呢個係我嘅 advice 咯。咁同埋認真啦。如果你係真係去認真去做一樣嘢嘅話，你真係擺咗你嘅心機落去做嘅話，係會有成果嘅，你會有 success 嘅。OK， 呢個另一個問題就係佢問我 NSX ownership， 因為我知道直至到佢最近攞呢架魔王之前咧，佢都仲係好想要嘅 NSX 嘅。可能依家佢仲想要 as a second car、third car 啦。咁佢成日問我NSX 嘅 ownership 有冇啲咩特別嘅遭遇啊，或者有咩特別嘅嘢，我就覺得都幾得意。識車嘅人會 appreciate NSX。唔識車嘅人會有好極端嘅對呢個 NSX， 一係佢就會覺得呢架係一架 Nissan 啦，或者一架 Corvette 啦。呢個係我大概我諗10年前到啦，10年前到基本上每一次出去都會有人問呢架係咪一架 Corvette， 定係呢架係架 Nissan。我個 friend 有一架有500匹㗎，咁通常都係你都知道係 BS 啦，都係咁當然另外有啲識嘅人就會覺得好 appreciate 呢架車。另一樣嘢就係呢架車令到我因為我好中意呢架車，所以我都好 advocate 去有啲朋友如果對呢架車有興趣嘅話，我都有間接啦同埋直接都有影響到。我諗數埋，我諗起碼多過6架或者7架 NSX 嘅朋友係買 NSX 因為我，而我自己講另一個故仔啦，就係我個 cousin Gary Chan， 佢都有架白色嘅 NSX， 佢喺我買咗呢架車嘅1個月之後，我哋係去試車嘅。咁佢當時成日揸緊架 Audi S4， 咁佢喺 highway 度同我揸完呢架車之後，佢就已經有些少迷茫，但係佢覺得我哋每個人都有 pride 啦，就覺得佢自己架車都仲係好過呢架車。點知就喺翻屋企嘅途中，佢 struck 到個 bicycle on the freeway， 咁架車嘣一聲燒着咗，燒晒成架車。咁我記唔記得我揸住呢架車去接佢，我話 It's a sign, cousin Gary, it's a sign。你應該買架 NSX。咁就變咗係過咗大概3個月之後到啦，佢就揾到佢架白色嘅 NSX。咁佢依家都仲 own 緊呢架車嘅。